走過太多戰役，野超正昂在叫晚風轉色。王者的戰績，稱霸只差單隻，任性地全部豁出變無敵。還像顏色，這世界是我天生擁有的。猛風笑冷戰更冷，我在和你再處心再角力。成敗也相差一線，雷電又再閃三箭，從未見執起弓箭，還在笑才發現驚天的變遷。呢批南寧侍衛果然係精鋭之兵，訓練有素，做得好。謝皇上。今次如果唔係太皇太后頭風發作，朕都唔識得欣賞你嘅優點，朕以後會多啲嚟睇你。原來你哋兩個一早有私情，只係我唔知道。恭迎御前侍衛烈火堡榮歸大山啊！使唔使咁隆重啊？爹，娘親，乖仔，瓜仔，點啊？第一次有漢人做到御前侍衛，直頭開心過中狀元啊！你做咩啊？個仔都翻咗嚟啦，你仲攬埋塊面嘅？一入官門心似海，不過入都入咗啦，唯有望佢前程偉大啦。又係呢隻惡雞佬。紫瑩姑娘啊，話要請貴客喎，喺我哋上門樓啊大排筵席，唔貴嗰樣菜啊佢都唔點。梗係啦，佢哋把喜糖吞併咗千里堂啊，就真係財源滾滾來咯。最可憐都係關老闆佢就慘，自從俾佢激死咗之後，關大嫂啊傷心嗰度唔肯見人。馬老闆慢行，送馬老闆出去。做咩咁望住我啊？我有錢俾嘅喎。我知你人養多，不過全部都係不義之財啫。你講乜嘢啊？我講你哋八喜堂啊，多行不義啊，吞併人哋千里堂，仲害死埋關老闆。你入咗侍衛營咁耐，出邊發生咩事你知幾多？我點會唔知啊？我身為御前侍衛，明察秋毫，你做咗幾多壞事，我一眼就睇得出。你咪以為而家做咗官好巴閉？咁做官啊真係幾巴閉㗎，唔係你阿爹會咁中意巴結我哋？係喎，你幾時得閒嚟巴結下我啊？不可理喻。表哥啊，姨丈話想你寫幾隻字掛喺度，佢話而家你係御前侍衛，寫幾隻字掛喺度應該可以招來生意啊！你唔好傻啦，我先至唔會用御前侍衛個名嚟招搖。表哥啊，又係嗰個招搖撞騙嘅怪和尚啊！哦，貧僧與施主有緣，施主同呢串佛珠更有緣啊！大師，你呢串佛珠手工唔錯喎，想買幾多？1兩值。哎呀，我唔會，係100兩。100兩？施主有所不知啊，呢串佛珠呢係用上等沉香所製，貧僧幾咁辛苦啊，走遍大江南北先搜羅得到。既然與施主有緣，就100兩讓俾施主啦。你和尚咁貪心，過住啦你！呢位大師，你身為出家人喺度兜售佛珠，而且有欺詐之嫌喎。哎呀，錢財如糞土，富貴如浮雲，又何必斤斤計較呢？哇！你一時又市儈貪財，一時又話四大皆空，我點知你邊句真？真真假假，隨君所欲嘅啫嘛。哎呀！哎呀！唔該晒。哎呀，施主小小年紀，竟然武功高強，唔怪之之身為御前侍衛啦，真係失敬失敬。哦，你哦。大師，請慢，請慢，請慢。施主，你唔係想買貧僧嘅佛珠係嘛？你買就唔係咁嘅價噶啦喎。
你又何苦再喺度裝模作樣咧？其實剛才你喺我背後一拍咧，我邊度拍你啫？咩冇啊？你咁樣嘛？你一拍完我立刻覺得有一道氣貫穿我全身，我完全控制唔到我自己。其實你係一個高人嚟嘅，不過你一定唔止2道板斧。你教我功夫，夠100兩日啊？唔係啊，係1000兩啊！邊有做和尚咁貪㗎？你點解咁講説話㗎？你貴為御前侍衛6品高官喎，正所謂啊財源滾滾來，莫講話1000兩啊，就算2000兩你都俾得起啦。你搞錯晒，我絕對唔會做埋啲貪贓枉法嘅嘢。1000兩就冇啦，10兩。10兩？加開天殺價你落地還錢啊！10兩，10兩你學得乜嘢啊？得，本來學1年嘅功夫，加你學100年咯。哎呀，大師，你唔好再作弄我啦！我誠心跟你學功夫㗎，唔怕話你知啊！我自幼習武，對各門各派嘅功夫都略懂一二，而各門派嘅師傅咧都話我天資聰穎，絕對係習武嘅奇才。你唔傳授我你嘅功夫，咪盞你啲功夫冇人承接到。你講咩話？我唔教你功夫就冇人承接到？哈哈，講得咁巴閉，好，我就睇下你有幾奇才。多謝師傅。誒，咪住，我仲未收你為徒，只係想睇你有幾多慧根啫。咁你真係幾時先教我啊，怪和尚？等你侍衛營翻嚟，去虛雲寺揾我先至算啦。雨啊雨，你幫咗貧僧咧，即係幫咗葉多寶，積下無限德福，所以今生咧就免受宰殺之苦。師父，我而家就將師父你畢生嘅武學傳授翻俾你嘅孫，完成師父嘅心願。希望咁做係啱嘅。今日就係你哋第一日出班，連埋你哋在內，禁宮總共有981名御前侍衛。既然第一日當班，新舊交替，本官就會負責你哋日後值班嘅編排。你哋將會分為2隊，一隊由我嚟統領，另外一隊就由太石大人統領，負責皇城嘅保安、巡查及看守4門、內廷、外朝及東西12宮。太和殿、武英殿、文華殿、南三所、後三宮、南書房、御花園，都係你哋工作嘅地方。各門均採用全丑巡更，每晚傳紅木棒8根，紅木棒放於缺右門，每隔1個時辰傳1根木棒。另外，個人值班為期12日，期間眾侍衛必須留喺宮中留宿，以便日夜值更，期滿方可返家休息。禁宮絕非閒人能進之地，所以你哋每人都會獲發一塊御前侍衛腰牌，以後出入各處都要展示，以識別身份。明唔明白？屬下明白。明白就開始分配工作。你哋5個以後就由本官負責。新人報到難免緊張，不過本官向來關照下屬嘅，一定會將你哋放喺宮中要地。他日得到賞識嘅話，千萬唔好忘記本官呢番心意啊！係嘅，表。太石大人，咁問太石大人，我哋會被分配何處？以後沐風、李佳祥暫時喺御花園值班。大人，唔知我哋2個被獲派何處呢？本官一定關照你哋嘅。葉多寶、恩澤即日前往燈籠庫值班，為期12日。來者何人？南寧侍衛聶多寶，恩澤報到。哇！啲牆成寸厚，一睇就知久未使用啦。嗱，呢本呢係燈籠庫嘅全藏嘅目錄，裏邊記載咗燈籠庫內80多種燈籠，有節日燈籠、喜慶燈籠、祭祀燈籠、大紅燈籠等等。而皇宮內不同人嘅身份，亦有唔同身份嘅燈籠。咁問一下前輩，我哋唔係嚟負責看守燈籠庫嘅啫咩？何解我哋要知道咁多關於燈籠嘅事啊？因為你哋嘅責任重大，燈籠庫裏邊啊，全部係宮中重品，當中更有煙火、炮竹，稍有差池，禍連甚廣，絕不能掉以輕心，知道嗎？
張眉，呢位老侍衛啊，我聽聞佢多年前因為得罪咗布謝大人，就要留喺度，冇機會出翻去。咩責任重大，不能掉以輕心。佢又去咗午睡，我哋企喺度守咗2個時辰，到而家為止啊，我連一隻烏蠅都未見過。仁澤，人在做啊，天在看。凡事只要用心，就算守門口都可以守出個名堂。我哋係南寧侍衛，官拜六品，竟然要我哋守門口，日後點見鄉親父老啊？喂，我哋而家盡忠職守，問心無愧，頂天立地，點解唔見得我哋啲鄉親父老啊？此處渺無人煙，今日竟然有2位侍衛大人喺度值班喎，真係有趣嗬！對上一次有侍衛被派至此，究竟係3年前定係4年前呢？奴才真係唔知道啦。若果真係渺無人煙，咁何故2位公公又會喺度呢？莫非2位公公唔係人？啊！你個奴才真係大膽嘅，2位公公啊點會唔係人啫？不過就少咗啲。慢行啦，公公。啊！1年當咗12日班，終於可以休假1日。哦，呢度就係你成日講嘅上滿樓。我哋上滿樓遠近馳名，係京城嘅老字號嚟㗎。係喎，恩澤，你喺關外居住，京城冇人冇物，你不如搬埋過嚟住，咁大家有個照應啦。咁唔好，打擾到你，我唔好意思嘅。不過嚟食嘢就冇妨。唔好客氣啊！都冇啊！娘親，乖仔你翻嚟啦！哎呀，乖仔啊！皇宮入邊係咪好大好靚？有冇見到妃子啊？哦，哎呀，都寶啊！做咩唔見你10幾日？你瘦咗咁多嘅？皇宮嗰度唔係好食好住嘅咩？表哥啊，咁你一定見過康熙爺啦，佢咪好有威嚴㗎？都冇哥，嗰個唔係你同僚啊！你哋一輪嘴問我答邊個先？我答你先。多寶哥，你分派做咩差事啊？我都講呢句喎。我哋嘅職責咧就非常之重要嘅，我哋負責喺禁宮看守一處非常重要嘅地方，唔可以有差池嘅。介紹下先，我嘅好同僚恩澤。幸會。哦，原來恩澤大人，以後多啲睇住多寶咯喎。係啦。表哥啊，咁你做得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，梗係開心啦！我哋每日都緊守崗位，食得安，瞓得落，啲日子都唔知過得幾快。咁就好咯，阿娘做咁多嘢啊，都係想你開心啊！多寶哥，自從你入到宮之後咧，大山發生咗好多事啊！發生咩事？咁嘅，自從千里堂關老闆死咗之後，關大嫂大受刺激，佢開始神志唔清醒，大夫話佢失心瘋啊！嚇！多寶啊，關大嫂自細就好錫你嘅，你又周不時去千里堂玩嘅，佢又成日俾生汁餅你食咯喎，難得你休假翻嚟，不如你過去探下佢啊！一日都係嗰間百喜堂噶啦，逼死關老闆不特止，而家仲逼到關大嫂失心瘋。我稍後過去探佢。阿爹，你幫我整定啲八寶鴨啊，關大嫂最中意食。好。阿星，係。師兄，唔好意思。關大嫂，認唔認得我啊？多寶啊，關大嫂。我今日咧帶咗你最中意食嘅上滿樓八寶鴨俾你，你睇幾靚？我入去攞碗筷俾你啊！喂，點解你會喺度㗎？我先問你點解喺度啊？關大嫂一個婦道人家，你貿然咁闖入嚟，唔怕俾人説三道四咩？啊！你煲話法啊！關大嫂由細睇到我大都唔知幾錫我啊！我嚟探佢有幾出奇啊！不過你喺度咧，我就發覺有啲古怪啦。仲咁好心煲埋藥喎，都唔知係咪落咗毒，想掩飾你哋百喜堂啲罪證。你要咁講我都冇辦法。關大嫂話：飲咗碗藥佢啊！我唔飲啊，苦口良藥啊！嗱，攞住先，你乖。我都冇病，我唔飲藥啦。就係咪？關大嫂啊，就算冇病咧，都可以飲藥噶嘛，你咪當係強身健體咯。阿仔。娘親等咗你咁多年，你終於翻嚟啦！你係關大嫂個仔？娘親係咪連你都傻埋啊？
關大嫂個仔咧，3年前啊，攞晒佢哋兩公婆啲銀兩咧，走咗之後，到依家生死未卜。阿仔乖，咁好，你就假扮佢個仔，氹佢飲藥。娘親點可以亂認嘅啫？關大嫂啊，你個仔真係翻咗嚟啊，叫娘親啦。耀祖，真係你啊！娘親好掛住你啊！係啊，娘親，咁娘親你乖啊，快啲飲咗啲藥先啦。飲藥啊！咁呢個係邊個嚟㗎？哦，佢咪你媳婦咯，仲唔快啲叫奶奶？飲新抱茶啊，奶奶。哦，估唔到你堂堂一個千金小姐，又會肯屈就喺度幫我大嬸煎藥煮餸咁。其實係咪良心發現，知道自己百喜堂對人唔住啊？我知你對百喜堂係有偏見，不過我只係覺得關大嫂一個人咁孤獨可憐，想幫下佢啫。做咩？感埋身世啊？其實我喺8歲嗰年，娘親就過咗身，想試下娘親嘅機會都冇。對唔住咯，我仲以為你另有目的添。算啦，而家關大嫂搞成咁，我都係想就盡綿力啫。但係我真係估唔到，堂堂上滿樓太子爺、官居六品嘅御前侍衛，唔係應該好威風嘅咩？又會嚟照顧關大嫂嘅，你都幾顧念舊情啊！咁啊，關大嫂真係由細睇住我大噶嘛。其實你份人都唔係話真係咁差，又識煮嘢。咁點解你哋百喜堂要做埋啲咁嘅嘢啫？其實我都好反對我爹嘅做法，但係佢係都要一意孤行，我都阻止唔到佢。以前阿爹唔係咁噶，但係唔知點解約莫10年前左右，佢就好中意同官府嘅人來往，而家仲走火入魔，為咗巴結權貴，無所不用其極。我唔怕同你講啊，我都係做咗御前侍衛之後咧，先知道官場好黑暗嘅。你都係勸下你阿爹咧，唔好再去巴結嗰啲官府中人啊！阿爹係唔會聽我講㗎。哇！哇！大名鼎鼎嘅御前侍衛，連拎起個煲蓋都唔識啊！御前侍衛唔怕熱嘅咩？等我嚟啦！等我嚟啦！哇！估唔到你細個都幾百厭㗎喎，連你阿爹都夠膽戲弄。戲弄阿爹算幾百厭啫？不過反而估唔到你咁勇，為咗隻貓夠膽爬樹啊！再見，慢行啊！咁你而家仲會唔會經常去爬樹㗎？喲，原來係我哋大山欄嘅大名鼎鼎嘅侍衛大人，失敬啊！哎呀，要你送我小女翻嚟，真係受寵若驚。啊，不如咁啊，入我哋內堂飲杯茶啊！不必啦，徐老闆，我呢種小官咧，冇咩可以為你效勞嘅啫。告辭。慢行。子瑩，我聽佢哋講話，你去睇過關大嫂係咪？唉，你做咩仲要黐埋佢哋嗰度咧？咁百喜堂害到人哋咁樣，我去探下關大嫂都好應該啊！阿爹啊，以前你話為咗做生意先會同班滿官員打交道，點解而家越嚟越變本加厲？唔通真係為咗錢，連害人嘅事都要做？阿爹真係騎虎難下㗎咋，就好似上次魏晉嗰件事咁樣，阿爹咧都被官府調查埋啊！我仲使咗好多銀兩先至可以大步攬過㗎。今次真係傅太醫咧逼我咁做㗎，阿爹係身不由己㗎。女兒唔想再聽到阿爹喺度狡辯，你自己作咗咁多嘢，你好自為之。呢度你就漏咗隻馬蹄啦，隻飛鷹呢度都漏咗幾針啫，又難怪建程會唔合心意嘅。建程仲以為刺繡好簡單，但係估唔到當中有咁多學問。唔單止刺繡，其他事情都唔可以淨係睇表面㗎。就好似娘娘繡嘅呢一幅刺繡咁，每一針每一線都用盡心思。刻意安排，莫講話皇上，甚至連其他人見到，恐怕都俾佢有所牽動，甚至意亂情迷。呢幅鴛鴦戲水圖只係隨意刺繡，
邊有桂綸所言有咁嘅能耐呢？隨意都已經咁動人，如果認真而行，豈不是顛倒眾生？桂綸，何以你今日嘅説話咁奇怪嘅？娘娘多心啦，建程，你費煞思量，無非都想取悅五王爺。我勸你都係做好自己本分，刺繡非你所長，無謂勉強自己啦。況且你點做都唔及娘娘做嘅好。咁都係，建程就唔煩住娘娘啦。而家娘娘一定比建程更加煩惱。建程嘅意思，本宮唔係好明白。近日皇宮盛傳，皇上將會冊封貴妃為皇后，唔通娘娘唔知此事？本宮一直未有所聞。我哋都係啱啱先知，未曾確實。若然此事當真，貴妃嘅氣焰只會更大，更加目中無人。娘娘，睇嚟你要花多啲心思喺皇上身上，唔好再浪費喺其他人身上啦。太皇太后駕到，太皇太后吉祥，免禮。謝太皇太后。剛才你哋講緊花咩心思喺咩人身上話？回太皇太后，貴崙聽聞皇上將要冊封貴妃娘娘做皇后，替皇貴妃娘娘不值，勸佢花多啲心思喺皇上身上。又係嗰個貴妃。敢問太皇太后冊封一事是否當真？哀家都好想知道，到底係咩一回事？皇上真係越嚟越唔似樣啊！萬君，哀家嚟問你，西洋香水一事是否皇上向你大發雷霆啊？回太皇太后，只不過係一場誤會，皇上並冇怪責臣妾。真係一場誤會咁簡單？只怕係有人從中作梗，坐收漁人之利啊！貴崙，此話何解？回太皇太后，當日貴妃娘娘皮膚出現紅腫，就一口咬定係皇貴妃娘娘全心陷害。若非伍福晉同時出現此症狀，證明與西藏麝香相沖，根本就唔關皇貴妃娘娘事。但係已經俾貴妃娘娘乘虛而入，蒙上不白之冤啊！雖然事情已經真相大白，但係皇上對皇貴妃娘娘仍然心存芥蒂。而家仲話要冊封貴妃娘娘做皇后添，呢個貴妃心腸真係歹毒。太皇太后，呢啲只係義福晉嘅猜測，未能作實。哀家而家明白一切啦。小和子，擺駕。臣妾向太皇太后請安。乜貴妃嘅心中都仲有我呢個太皇太后咩？太皇太后嘅意思，臣妾唔係好明喎。宮中盛傳皇上將會冊封你為皇后噃。呢件事臣妾真係唔知道。西洋香水一事，你明知道同皇貴妃無關，但你就喺皇上嘅面前告佢一狀，咁又何以解釋啊？太皇太后，此事臣妾本身都身受其害，臣妾只係講出事實，並非有心針對皇貴妃娘娘㗎。係人係鬼，係真係假？你以為哀家唔識分咩？哀家一直都俾機會你，但你就冇好好珍惜，反而機關算盡，一次又一次咁喺皇上嘅面前用奸計嚟害皇貴妃。我冇啊！你有，先前一副碼頭，繼而就一支西洋香水，如今仲喺宮中盛傳，皇上將會冊封你為皇后。你為咗做皇后，仲有咩奸計係使唔出㗎？嚇！此事實在係冤枉啊！哀家從來都唔會冤枉人，
其實呢件事，宮中好多人都睇得穿，就連義福晉都係咁講，唔通佢會冤枉你咩？太皇太后口口聲聲話冇冤枉臣妾，但係捉賊要拿贓，太皇太后可有證據證明係臣妾嘅所為呢？哀家唔需要證據，哀家對眼就係證據。既然你咁執迷不悟，就休怪哀家對你唔客氣。貴妃娘娘，貴妃娘娘。皇上駕到！皇媽媽，貴妃佢點啊？太醫在診斷中。奴才參見皇上。免禮。貴妃佢點啊？皇上大喜啊！貴妃娘娘已懷有龍胎。真係？等奴才為娘娘寫下藥方，多加進補，至能母子平安。好，咁有勞太醫啦。奴才先行告退。皇上，貴妃不必多禮，免得驚動胎兒。既然皇上咁關心你，你就要好好珍惜啦。貴妃，你今日懷下龍胎，母憑子貴，此乃託皇上嘅鴻福。希望你以後識得珍惜皇上對你嘅恩寵，更加應該識得分輕重，千祈唔好行差踏錯啊！日後為皇上誕下龍兒，哀家自然就會對你安心啦。臣妾一定謹遵太皇太后嘅教誨。真係估唔到呢個貴妃竟然有咁嘅福分，恐怕以後佢就更加有恃無恐啦。或者呢啲係天意，太皇太后亦無需介懷啊。如果貴妃真係可以幫皇上誕下龍兒，乃係大清之福就真。你嘅人就係咁噶啦，永遠為人哋着想，從來都唔理會自己係咪吃虧嘅。臣妾並無吃虧，能夠貴為皇貴妃，有福侍奉皇上，更有太皇太后寵愛，已經係臣妾幾生修到嘅福分。你心地善良，不過哀家唔會要你委屈一世。佢今日有免死金牌，如果以後佢有咩行差踏錯，哀家一樣可以打佢入冷宮。太皇太后原來想對付你啊！呢個老太婆早就對女兒唔順眼，佢要對付我，只係遲早嘅事。我都同你講過咧，唔好去惹佢啊嘛。咁又點？好在女兒一早收買咗鍾太醫，嗰個老太婆先至奈我唔何咋。瞞得一時啫，瞞唔到一世噶嘛。女兒梗係知道啦，所以一定要好好保住胎兒，萬萬不能掉以輕心，以致滑胎。不過我聽太醫講，因為你個身體太過虛弱，根本唔適合懷孕。萬一腹中嘅胎兒保唔住，到時你失咗呢個護身符，我恐怕太皇太后唔肯放過你啊！如果到時真係咁樣，女兒自有辦法。反而今次最可惡嘅就係嗰個義福晉貴鄰，係佢喺個老太婆面前中傷我，呢個仇我一定要報。義福晉佢咁做呢，只不過想幫皇貴妃啫。呢點阿爹可以同你分憂。阿爹覺得你都係安心養胎，乖女，我哋兩父女嘅將來指意晒佢噶啦。王爺記唔記得啊？呢個送子觀音像係妾身多年嘅嫁妝，我哋成親之後，好快就懷有保胎啦。妾身想將呢個觀音像送去皇貴妃娘娘嗰度敬奉，希望得到觀音菩薩嘅庇佑，早懷龍胎啊！原來係咁，真係有你表姐心。咁梗係要有啦！如果貴妃佢懷嘅係小阿哥嘅話，一定會意氣風發。如果做埋皇后啊，我諗表姐以後嘅日子一定唔好過㗎。表姐向來係知書識禮，琴棋刺繡無一不曉。
唔知王爺你覺得表姐係咪做皇后嘅人選呢？由你表姐當上皇后，當然係好事啦。都係嘅。如果表姐真係做咗皇后嘅話，咁妾身就可以安心啦。唔知王爺係咪都係咁諗呢？當然，愛屋及烏，佢係你表姐，咁咪親上加親。王爺，剛才顏玉美顏大人送咗封信嚟，想請王爺去翰林院一聚。難得王爺大駕光臨，尚且為康熙字典提筆撰寫部首，前係奴才嘅光榮。舉手之勞，不必客氣。蘇聞王爺對漢字有所研究，奴才斗膽，請王爺留下多加指教。唔敢當，互相研究啫。奴才卻之不恭。顏大人修編此康熙字典，無論人手同工序，睇嚟都好一絲不苟。王爺。就以呢一個和字啊，有口是和，冇口也是和。如果人人能夠以和為貴，和平相處，咁就天下萬事都好易辦呢。依顏大人所言，呢個和字似乎另有心意。王爺英明，實不相瞞。惠妃雖然係奴才嘅女兒，不過佢自小嬌生慣養，心直口快，就算喺宮中講嘢，都時常會得失人哋，自己都唔知。顏大人家學淵源。惠妃娘娘聰明受惠，深得皇上寵愛。王爺話雖如此，不過小女始終係心直口快，先前就咁樣而得罪咗義福晉。其實小女都已經有悔意，所以今日奴才懇請王爺向義福晉代為請罪，免加罪於小女。以後佢哋兩人和氣相處，以和為貴咯。婦人之間口舌爭辯乃常見之事，顏大人無需介懷。本王自會好好管教義福晉，正如顏大人所言，以和為貴。王爺雅量，奴才就此謝過。顏大人有個字好似注解出錯啊！啊，王爺，奴才失陪片刻。請。王爺，唔係有咩事啊嘛？此康熙字典是否由顏大人親自主編？當中每一個字亦都有顏大人親自過目。呢個當然啦，皇上有命，絕不能有誤，所以字典中所有嘅細節都經過奴才親自審批，然後下印，絕不假手他人嘅。喂，和尚啊，頭先個招係咪咁打㗎？你已經將拈花微笑融會貫通，啊，估唔到你領悟力都唔錯喎，咁快掌握得到嘅？唔係馬怪和尚，即係話我已經學識咗啦。你前前後後教我嗰3招都咁簡單，你幾時先真係教我啲上乘功夫㗎？呢啲咪上乘功夫咯，係你咁有慧根先學得咁快㗎咋，貧僧真係佩服佩服啊！你仲貧僧？你一招就收我100兩，3招夾埋你都有300兩啦，你點貧啊？啱啱先誇你有慧根，學武嘅人點可以墨守成規㗎？要舉一反三，融會貫通先得㗎嘛！嚟嚟嚟，一拳打過嚟。唔好嘅。再嚟。啊，雖然係3招啫，但係唔係3一得嘅3喎，或者係3三歸9，可能仲係3 9 27添啊！嗱，見你咁有慧根，
咁我每隔10日教你一招，你不出3個月啦，你翻到侍衛營就一定所向無敵。到時咧你就升官發財。我一早話咗，我做御前侍衛唔係為咗發財噶啦，我係唔會做埋嗰啲貪贓枉法嘅事。我一心咧，只係為咗天下百姓謀福祉嘅啫。咁你有冇諗過官場黑暗啊？正所謂近朱者赤就近墨者黑，與其同流合污，點解唔及早抽身啫？乖和尚，點解你諗嘢咁偏激嘅啫？你又唔可以諗下咩叫出於污泥而不染嘅？我阿過5關斬6將，我先做到御前侍衛，我唔會咁容易放棄嘅。你又搞咩啊，怪和尚？好地地挖個窿喺度做咩啊？呢個係海，我想將啲石咧填落去，塞石填海。塞石填海，呢個叫做水凼。你求其掟啲石仔落去咧，一陣間咧就可以填滿佢㗎。如果你真係想塞石填海，你應該出邊大海，跟住將啲大石逐嚿抌落去填滿佢。不過我肯定咧，你填一世都填唔滿㗎啦。我驚啲海水衝上嚟，衝走我間屋，移走咗個山啊！啲海水衝上嚟，衝走你間屋，移走個山。嗱，不如你咁樣諗啊！嗱，呢個係海，嗰個係山。咁山還山，海還海，根本就互不相干嘅。你做咩要理佢哋啫？誒，咁你講得啱啊！呢個係海，嗰個係山，海還海啊，山還山，佢哋不分大細，互不相干，就互不侵犯。其實個海咪就係你咯，個山咪就官場咯。點解你係都要伸入官場啫？兜咁大個圈，又係想勸我唔好做御前侍衛。各位和尚，不如我咁同你講啦。嗱，你係出家人啊，咁我係凡夫俗子嚟噶嘛，咁我就年富力強。你係想講我係年高德劭，就嚟登上極樂西天啊嘛？嗱，我冇咁講啊，你自己講㗎咋。我只係想講咧，即係我年富力強，我仲有我嘅理想，仲有我嘅抱負。我做御前侍衛，我真係一心報效朝廷。就算他日我能夠做一個大官，我都係一個清廉嘅大官。得。唉，終有一日你身陷險境咧，你就會明白我同你講啲乜嘢㗎啦。我點會唔明啊？你成日同我講埋咁多道理。不過話時話，官場啊真係幾黑暗。我一入到侍衛營啫，就無端端俾人調咗我去燈籠庫度守燈籠。我而家見燈籠多過見人。我要解決好簡單啫，8個字：及早抽身。早走早着啊嘛！我估到你咁講啊。不過算啦，我都係呻下嘅啫。總之，我就繼續跟你學功夫。我就唔信我自己冇出人頭地嘅一日。今日到此為止啊，告辭。點啊？人哋新抱仔，你奶奶喺出邊嗌肚餓啦。你唔好等開飯先你，只要你煮飯俾關大嫂，真係挺餓死都得啦。咁我俾個海同俾個山阻住啊嘛，咁咪遲咗少少咯。嗱，我買埋餸翻嚟，你同意啦。話時話。你有個侍婢叫可兒咁嘛？你做咩唔叫佢幫你手啫？關大嫂淨係認得我呢個新抱同埋你呢個仔，其他人根本就入唔到屋。唔通睇住佢捱肚餓冇人理咩？不過呢個新抱仔都唔知可以做得幾耐啦。點解咁講啊？你做得幾稱職啊？而且我呢個便宜仔都做得幾開心啊！又成日有你煮飯俾我食。喂，空㗎！你試下再攞我便宜，睇我下次用殼定用刀？開玩笑啫。我份人唔識開玩笑㗎。你唔係有心嚟幫手就唔好再嚟。關大嫂佢已經好慘㗎啦，連親生仔都唔要佢。咁啊係啊，有陣時唔係親生我都仲孝順。都係㗎，雖然我唔係阿爹親生，但係我都好孝順佢嘅。你唔係你阿爹親生嘅咩？阿爹話我細個嗰陣，我親生爹娘沉船遇難，阿爹就當係幫下朋友收養咗我，但係就一直當我係親生女咁。好可惜，我親生爹娘連3份都冇，春秋2仔都盡唔到子女嘅孝道。我明嘅。你明？你都係孤兒嚟㗎？唔係，係啊，我哋要盡快幫我關大嫂揾翻個仔先得。我已經派人揾緊㗎啦，不過喺未揾到之前，我同你依然係佢個仔同埋新抱。
爭就爭在睇佢幾時逼你休妻啦。點會啫？你呢個新抱做得幾好啊！入廚啲手藝又好。佢成日都嫌我煮啲嘢食唔好食㗎，唔係話太鹹就話太淡。我見佢食親我啲餸啊，都皺晒眉㗎。我諗應該同你啲廚藝冇關嘅。你係咪唔識調味啊？我唔識調味。嗱，煲湯你調咗味未？未啊。我教你一招啊！嗱，有一招咧就叫做仙女散花，就唔係話就咁咧，即係揼啲鹽落去，你要褪後啲嘅，褪後啲。我攞一陣。哇！咁多鹽？梗係唔係全部倒晒落去啦？你離遠拋，嗱睇住啊！咁都得？嗱係啊，嗱啱啱落咗去煲入邊嗰啲個份量應該差唔多啊。可惜錯晒啦。邊度錯啫？因為呢一煲係甜湯，唔係鹹湯。大人，番御前侍衛未經卑職通傳，擅自闖入啊！南院乃是偏修重地，擅自闖入必受重責。即使係御前侍衛，亦不能豁免。卑職奉皇上懿旨，請顏大人馬上入宮面聖。皇上勒令，翰林院編修處一干人等不得擅自離開。所有翰林院嘅物件，一概原封不動留在原處。所有人不得擅自帶離翰林院，亦不得擅作加減改動。違者以抗旨論，小心將字典原稿帶走。啟稟皇上，顏學士喺編纂字典之內，大逆不道之字乃係在於清字嘅注解。清者與混濁相對，肅清、矯清、清君側，那一點不留之意。顏學士編修易典，以清一字反義為名，污蔑我大清，撥亂萬民為實，乃大逆不道，罪無可赦。顏玉銘，臣在。就唔想聽你當面解釋。臣深受皇恩，心無二次。臣編修字典，內容注解係文字之意，並無反譯之意，只怕有奸佞小人存心誣衊，求皇上明察。皇上，切勿聽信逆賊狡辯。勒林明珠，你一向歧視漢人，就算皇上滿漢一家，你都係陽奉陰違。今日估唔到你竟然用呢啲毒計嚟到陷害本官，求皇上明察。皇上，對顏玉銘呢啲亂臣賊子，絕不能手軟。兩位大人無需爭拗，今次事關大逆之罪，牽連甚廣，茲事體大，決不能草率行事。皇上自會審慎處理。顏玉銘，你先行起身。謝皇上。單憑一個清字嘅注解，要朕治顏學士及一干人等重罪，恐怕只會重蹈前朝大興文字獄之覆轍，此非朕所願見。皇上英明，聖上寬仁，唔治顏玉銘之罪，只要姑息養奸，後患無窮。明珠，你冷靜啲，朕只會查明真相。顏玉銘，臣在。朕命你暫停編纂字典工作，待一切查明之後，再作定奪。臣遵旨。雲起天變色，走過太多戰役，夜朝正昂在叫晚風轉色。王者的戰績，稱霸只差單隻，任性地全部豁出變無敵。還像顏色，這世界是我天生擁有的。猛風笑冷戰更冷，我在和你，在處心在角力。成敗也相差一線，雷電又再閃三次，從未見執起弓箭，還在笑才發現驚天的變遷。